咁我哋做靈擺之前呢，就隊員呢頭先就有少少嘅推論，係啦，係啦。咁我哋就推論咧，呢度其實以前可能係一條河嚟嘅。咁呢個地方其實可能係政府為咗起燒烤場或者咩啦，咁其實填咗出嚟。咁你會見到有一塊牆喺嗰度，咁就唔知係應該係會間翻個地方出嚟嘅。嗯。咁其實見得到，其實所有嘅樹都喺側邊㗎，即係唔會喺中間㗎。係啦，咁我哋係啦，樹係喺側邊咁樣我哋感覺上呢，踩過呢笪地呢，其實就比較腍嘅，就即係話冇任何嘅植物係喺呢度生長住嘅。之前係咁就可能會係一啲本身係一啲水源嘅地方，咁係一啲泥地嚟嘅，所以而家都係一個咁我哋初嚟呢度嘅時候，其實隊員都有啲特別嘅感受啦，咁都希望佢講下啦。係啦，咁阿芝。頭先其實一嚟到呢度同埋入邊第二條橋嘅時候就係咁打冷震咯，但我已經着咗好多衫。係啦，大家可以見到阿芝係着住一件長袖厚嘅褸嘅，咁阿彪都係短袖衫嘅。係啦，咁其實朝頭早入嚟嘅時候啦，咁晏晝啦，唔係朝頭早嘅。咁其實嚟到呢度，咁呢個位，當時我未見到有呢啲香㗎。咁其實企喺呢個位度去望住條河嘅時候，都感覺到呢度地方有啲唔係咁舒服嘅感覺。咁就我唔知咩原因啦。咁但係而家夜晚睇翻原來咁多香喺呢度嘅。咁我都係啱啱先發現。咁我第一個嚟到呢度嘅感覺就係覺得好唔自在咯。係啦。咁我哋頭先咧就做個氣場探測棒啦，咁就北位呢邊嗰個氣場咧，即係嗰個能量信息入邊氣場咧就比較唔穩定啲嘅。咁我照樣企翻喺北位做呢個靈擺嘅探測嘅。咁我咧就會沿用翻頭先嘅幾條問題去問啦。我要等個靈擺定咗先。我想問一問新娘子喺呢個位置上面，應該係咁樣問。係咪曾經有位新娘子喺呢個位置上邊發生過意外呢？咁我見到靈擺係順時針方向捉緊嘅。好，唔該。咁第二條問題呢，我哋都會用翻頭先嗰個，就係問同出邊嘅交通意外有冇關係啦。我想問下新娘潭路嘅交通意外同呢一位新娘子有冇關係嘅呢？同頭先一樣，佢個幅度呢係比我問第一條嘅時候呢係轉得快啲，同埋嗰個速率係大啲嘅。我哋咁，我而家就會問第三條問題啦。我想問下呢位過咗身嘅新娘子，而家佢喺咪我哋嘅身邊呢？咁同頭先一樣啦，其實靈擺係冇喐過嘅，咁能量信息亦都冇答過我哋任何嘅嘢。好，唔該。咁我哋得出咗個結果呢，就係應該新娘子呢就
個古仔新娘子咧就應該喺呢一個嘅範圍入邊咧就意外咁樣過咗身啦。咁而出邊嘅新娘潭路嘅交通意外咧，亦都係同呢位新娘子有關啦。同頭先我哋喺橋上面所問嘅問題都一樣啦，個答案都一樣。直至到我哋第3條問題咧，咁問佢係咪喺我哋身邊咧，佢都係冇答過我哋嘅。咁我諗我哋嘅呢一度嘅測試應該都差唔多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新娘潭路噶啦。咁大家都應該清楚咧，呢段路咧都發生過好多交通意外啦。咁我哋上網揾嘅時候咧，都由07年至到10年期間咧，都發生過起碼8、9宗意外噶啦。咁有好多宗都曾經有人命嘅傷亡啦。咁呢段路咧，對於駕駛人士嚟講咧，就話因為呢度係首先冇發射站啦，咁其實我哋電話都收唔到嘅，咁就變咗可能就會比較陰沉啲，咁啊比較邪啲嘅。對於駕駛人士曾經係咁樣講過嘅。咁阿芝而家咧就畫低咗東南西北啦，咁可以講下你上一次嘅經歷係點樣啦？我上次係去到某個彎位嘅時候呢，咁就見到前面嘅的士側邊嘅路側邊就有一團好似白煙咁樣就衝咗出嚟咯，跟住就攝咗入車底嘅。咁當時個司機就已經係得不得停咗架車，跟住就繼續行咯。跟住我記得就係個司機話冇嘢喎，初時係啦，佢就係雀仔。嚇，跟住咧？係啦，咁跟住後尾到我哋落咗車之後，咁因為跟住我哋後邊嘅車都係我哋自己啲人嚟噶嘛。咁佢哋就話翻原來之後個司機就同翻佢哋後邊架車嘅司機講，話佢真係見到一團白色嘅嘢咁樣咯。即係大家都見到嘅。係啦。係啦，咁依阿標好似做緊測試啦，已經。係啊，咁我就而家等佢哋拍緊嘅時候，我做咗個測試，咁就其實我心入邊就喺度諗究竟呢個位置係咪出事嘅位置啊咁樣咯。咁佢就打咗交叉啦。咁一路向住我前邊嘅方向扯住嘅支棒就。係。係啦。咁可以解釋翻啦，其實氣場探測棒咧另一個方法咧都好似靈擺咁嘅做法嘅，可以。就可以問啲問題啦，咁佢會用呢個能量信息去演示俾我哋睇嘅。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咧就搭車，咁就去睇一睇新娘潭呢條路。咁我哋沿途睇下會唔會影到啲特別嘅嘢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好，咁我哋可以開車啦。啟程。好，去啦！出發。咁其實呢段路呢，我哋曾經上過一個網上電台呢。咁電台主持呢曾經同我哋講佢親身經歷嘅。咁話説喺呢條路飛緊嘅時候呢，就見到前面有個唔知女人定有個煙，我唔係好記得啦。咁總之有啲障礙物啦，咁佢就心知都唔應該係存在嘅嘢嚟㗎啦，咁就好快咁樣就飛過去，咁佢嘅感覺呢，就好似響佢中間穿過咗咁樣嘅。咁事後呢，佢都唔理啦，咁啊直標就出咗去，即係飛出咗呢條公路啦。咁當然好彩就冇事發生啦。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喺呢條路上面行嘅話，會唔會見到一啲特別嘅收穫啦？